依家係2009年12月31號，呢個係怡保區最激烈嘅賭時。我哋睇下我哋嘅參賽者 Fish Angel 同埋攣毛雞。先講下遊戲規則。首先要以和為貴。拉和飛。唔可以出千。拉和飛，好聽啊！第二，專心。比賽正式開始。Fish Angel 睇嚟似乎好有把握。人哋話賭嘅時候眼神係好緊要的，但係我覺得攣毛雞已經透露晒佢啲。我唔跟。要嗰啲你嘅。多謝。攣毛雞已經認輸。第一條。首先我哋睇下啲觀眾，呢一位係毛太，呢一位就係我哋嘅排球太，第三位係我哋嘅羅夫太。而佢隔離嘅咧就係羅夫先生。好啦，你講翻場賽事先。華華英。講你嘅。500萬。金零斤。等下先。跟冇。金，我問你金唔金啊？我可以。我應啊，我哋係仔啊！好嘅。做咩？